先呢半年我中意研究好多嘅宗教、佛學，一啲關於靈性哲學嘅好多嘅一啲嘢，都係為咗令自己嘅心理啦，可以去接觸多啲唔同層面嘅一啲知識，去學習多少少嘢。所以呢一個演唱會其實都用咗少少關於兩極陰陽嘅一啲概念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我呢半年嘅一啲經歷同埋心聲。頭先講到姜濤 A， 咁從而家就講下姜濤 B 咯。唔係叫你哋揀，姜濤 B 咧係啦，就你哋講係姜 B 啦。姜 B 係一個好懂事嘅小朋友嚟嘅。姜 B 佢冇姜 B 係姜濤 B 啦。姜濤 B 佢係一個好懂事嘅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人。但係佢發覺呢幾年佢越嚟越冇辦法同姜濤 A 去溝通，因為真係有太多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姜濤 A 俾情緒主導咗好多。慢慢姜濤 B 冇辦法去 handle 到佢，咁所以係真係好難去控制到呢一個人，係啊，所以導致姜濤 B 都唔知點做，只可以每一次都係同姜濤 A 講你唔好咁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咁樣唔得㗎，你唔中意。但佢忽略咗姜濤 A 真正想需要嘅嘢。姜濤 A 佢唔係特登想咁樣，佢就係想要，佢就係好擔心失去，佢好冇信任，佢唔相信呢一個世界真係咁愛呢一個人。我琴日咧睇到你哋喺演唱會隔離咪有酒店嘅，你哋咪擺咗好多嘅展覽嘅係嘛？唔知咩20幾個？我琴晚喺屋企睇嘅，因為我琴晚先睇到，原來咁樣㗎。其實我嗰下喺電視上面睇嘅時候，我發覺，哇！我唔知道，其實我有啲陌生嘅，我唔知道你哋支持嘅嗰個人，我有一瞬間覺得好似我都唔係好識你哋支持嘅嗰個人。成日都有呢啲感覺，係啊，即係你哋擺咗好多嘅展覽，擺咗好多嘅，我都唔知道係咪我唔知道我係咪一個最真實嘅你哋俾你哋支持。所以過去嗰幾年，我一直唔知喺姜濤 A 同姜濤 B 之間作出一個選擇，我唔知要點樣揀。但我發覺，原來到最後我係唔需要揀嘅，因為姜濤 A 又好，姜濤 B 又好，都係姜濤。所以我學習點樣去融入一個，我唔需要佢哋兩個對立，我需要佢哋共生，因為只有共生，你先至可以變成一個 better man。